默默修复工作，默默地守护人类文明。在瞬息万变的时代，谁会继续保育东华三院流传百年的至宝呢？东华三院的档案及历史文化办公室呢，几年前开始呢，就跟康乐及文化事务处的文物修复办事处呢，就举办了东华三院学生文物保护大使的计划，咁呢就是教育我们的学生呢去保护文物。今年以石质文物为主题，十二间属校共二十位中学生及两位老师参与计划，通过课堂考察和实践课程，了解石质文物的修复过程，以及东华三院文物保育的历史和发展。我们今次选了两件石质的文物，其中一件就是1958年香港东华三院的第一小学的一个奠基石。第二件的文物就是我们一个叫做遭封二重坟的一个碑记的部分的碎片。同东华之间我们都有一个共识的，就是除了用东华的文物作为一个主体之外，我们都希望在个过程里面学生可以学到关于文物修复的一些基本的知识、理论、一些观念。希望藉这样的机会，下一代他们当一路成长，他们开始会留意身边的文物，特别是讲博物馆去收藏的一些文物，他们会懂得珍惜，明白背后那个意义目的。学生在东华医院礼堂参与讲座，加深对东华和香港历史文化的认识。办公室亦安排篆刻工作坊，让学生亲手雕刻专属印章。学生之后到上环文武庙和广福义祠考察，从历史建筑和文物了解东华三院对华人社区的重要性。篆刻工作就要讲求眼和手要协调，同埋空间感要够好。咁我平时有画开画，写字方面都 OK 嘅，所以篆刻我就会比较容易去雕刻一啲嘅线条。学生获安排参观东华三院何超霞档案及文物中心，认识东华文献库存、存放档案文物所需环境同埋基本复修工具。我今天就参观了档案室，档案室其实就不是有很多机会可以入到去，我今天就很荣幸可以就是亲眼就入去看到不同的档案。随着学生对东华三院的历史文化加深认识，一连四日在文物修复实验室的课堂亦正式展开。我们安排了一连串的活动，给同学认识石质文物的修复方法，由最基本的检查文物的状况，做一些表面的清洁，亦都俾他们认识 3D 扫描技术，教他们一些传统的托碑技法，像我们指导同学为东华三院的一块大石碑贴金箔。今天我同文物做一个观察和记录。石碑上面的划痕我们不是很清楚是哪一方面的，有可能是自身本身石头，或者是或者人為的。首先我們每個組員會提出不同的意見，之後大家去估一下究竟是什麼。如果實在大家意見都不一樣的時候，我們會舉手問這些專家，讓專家為我們解答。有一部分的文字隨著時間的流逝，可能它的痕跡已經變淺了啦。咁我哋攞水清潔嘅時候，有時有啲方向咧，就未必可以好仔細咁清理到啲文字嘅每一部分。所以我哋清潔嘅時候要注意埋，我哋用嘅力度啊，避免破壞文物。我哋掃上面嗰啲灰塵嘅時候咧，可能濕咗水，第一次掃以為掃乾淨咗，結果等佢乾咗，都係仲係好似個黑色嘅石杯咁樣，佢好似仲係白茫茫一嚿。南岸就係一齊拆個石頭啦。當中包含了可以學到一些分工合作啊、溝通啊、聆聽啊方面等的呢個能力。一開始都沒有任何一個識的人嘅，
咁就慢慢咁样倾偈，就开始好似识到一啲新朋友咯。好，我哋今日參與咗一個三維掃描嘅呢個活動啦，跟住我哋係要使用呢個三維掃描嘅機器去幫我哋之前石質文物啦去做一個三維掃描嘅，跟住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發現咗我哋貼嗰啲點嘅貼紙係唔夠啦，所以有啲部分係掃唔到出嚟嘅。問過老師就關於呢一個技術方面嘅知識，佢話其實呢一個技術可以多角度咁樣睇一下到文物會呈現俾大家嘅樣貌。今日咧就可以正式進行一個拓印嘅工程啦。作拓本嘅原因係因為可能影相嘅效果唔係幾好，如果做咗拓本呢個動作嘅話，就比較準確啲。拎翻嗰張宣紙上嚟嗰陣時，覺得呢一個工序係比較需要耐心啦，一定要細心一啲啦，太快嘅話咧就好容易扯爛張紙啦。但係太慢嘅話咧，有時候又會跌翻落去，又黏翻。經過咗幾日，由一開始清理舊石碑啊，到今日去上翻個金箔。頭先黐金箔嘅時候，就因為嗰啲字都比較鑿得比較淺，所以咧油膠水嘅時候都容易油出去。然後黐金箔嘅時候，啲金箔亦都會黐出去，所以就要同啲同學慢慢去攞住濕毛巾去刮走嗰啲金箔。見證住佢由一開始有少少污糟啦，好多即係字跡入面好多塵灰啊嗰啲，到今日去黐翻金箔咧，變翻金光燦燦咁樣咧，所以係見到有少少欣慰嘅。點解呢幾日裏邊咧，希望俾到一個係一個新嘅體驗大家。你會試到一啲嘢，你會見到一啲你係從來未試過嘅、未做過嘅，你會識到啲新嘅同學仔。希望大家帶走一個好嘅概念，就話原來咧保護文物咧，其實有我哋自己可以做起嘅。課程尾聲安排學生考察東華道焗拱門及奠基石，以及香港動植物公園的華人紀念碑，了解石質文物背後的故事和戶外文物原址保留的重要性。我們今天參觀了由東華道焗遺留下來的一塊奠基石，還有就是參觀了紀念為戰爭而捐軀的華人準備的一塊石質拱門。我希望我之前修復的石碑好像今天見到的石碑一樣被很多人見到。整個計劃以成果分享會作結，學生分享參與計劃的得著和感受，大家都表示看到石碑經過修復後回復光彩，漸漸地對文物修復工作產生興趣。經過呢次活動，我自己對於文物嘅保護都有更加深嘅了解。呢件文物其實佢哋係經過咗咩步驟先可以擺喺呢度俾我見到咧？究竟佢修復背後咧，佢哋係經過咗啲咩考慮咧？覺得啲文物咧，佢承載咗佢以前嗰啲古仔啦，以前啲人啲精神同埋佢哋嗰啲生活嘅動態啦，而且佢不單係記錄咗佢當代嗰啲事情，而且仲記錄咗修復人員啲心酸啊！佢哋係點樣去讓佢回復翻原狀之後展示喺大眾面前啦？我覺得呢個係非常珍貴嘅一件事情。我希望可以自己可以作為一個歷史文化同埋大眾嘅一個媒介同埋中介人啊，將呢啲文化知識傳承俾下一代，甚至係就算係現代都可以話俾啲公眾知。咁其實可以見到佢哋喺成個計劃裏面咧，對於歷史啦、對於文化啦、對於保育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反思。咁透過今次嘅活動咧，佢哋可以認識到其他東華中學嘅學生啦，同埋可以同佢哋有啲交流咧，都係非常之難得嘅機會咯。我希望咧就參加咗呢個計劃嘅同學咧，透過呢幾個禮拜嘅學習過程咧，係明白到咧就文物保育工作嗰個重要性啦，亦都希望係可以提高佢哋對歷史文物保育呢一方面嘅興趣。